大家好，又係林太啊！今日咧有14件貨，14件都係拼多多的。咁好啦，我今次我唔攞 cutter 開聲，上次咧有3級啊，因為見紅啊。今次我用鉸剪啦。如果我又整多嘢咧，哇！真係痛啊，十指痛歸心啊，大佬係嘛？好啦，不用講咁多啦，笑話講完。咁14件貨有兩件咧，我其實我開咗啊，因為咧我趕住要用啊。呢件係咪好大件啊？呢件其實係一個拖把同埋一個桶啦。如果我冇記錯係一個桶啦嚇。咁我開咗呢個先啦，呢個我開咗嘅，其實係一個密實袋嚟㗎。咁其實我之前咧密實袋我都買過㗎，但係我想今次咧想轉下樣子啦，即係轉下嗰個 packing 係點樣嘅，同埋轉下個公仔啦，轉下嗰個拉嗰個嘢啦嚇。之前我係有一粒的咧。之前我買嗰啲咧係有粒的咧，一拉過嚟咁就鎖住噶嘛。但係咧嗰粒的原來我發覺咧都係好容易甩出嚟嘅。咁咧我都係試下買翻呢個人哋以前嗰隻傳統嗰隻皇家藍變綠咧，但係呢隻唔係嘅，呢隻冇得變嘅，只不過係有依個坑咧可以密實嘅啫。咁咧佢呢度咧有2個位咧，可以俾你寫住啦，寫住譬如你密實嗰個日期啦同埋入邊係啲乜嘢都可以寫低啦。喂呀，大佬你行開肥仔，呢一個咧係中號嚟嘅，呢一個係小號，我冇買大號。喂呀，你真係行開啲先，你唔好阻我時間啊，哥哥，唉呀！呢一個咧就係小號，小號我又未開嘅，咁我開埋啦嚇。原來鉸剪咧係唔係好方便啊？但係咧就即係安全啲啦。因為我嗰日翻工咧，我要趕住裝我個粟米啊嘛，所以我咪開咗先。我用晒啊！我用晒，我冇未。遲咗買咯，呢個就係小號啦嚇。小號咧可以裝啲冇咁多嘅嘢啦，其實都夠噶啦。其實大嘅咧佢就會好大個咯。我覺得大號我未即係可以唔使用住咯。咁我就淨係買咗一個中同小先，因為大號我次次買咗3盒翻嚟咧，我嗰個最大嗰個號咧，我都係次次用得最耐嘅。最耐都用唔晒嘅，反而中咧就最快用晒，所以我今次我淨係買呢2個算啦嚇，咁樣咯，係啦，都幾好，唔錯。跟住第2樣，呢一個咧，其實咧久唔久咧要換㗎，我唔知你哋會唔會買咧？呢個就係刨嘢神器啊！呢個睇下，如果你想知道好唔好用嘅，你哋你私信我問我好唔好用，我會答翻嚟嘅，因為我唔記得買啲嘢嚟試啊。點樣㗎？哦，咁你咧就可以擺喺度啦。咁跟住呢個又點樣咧？咁樣係啊，咁樣吸咗落去之後咧，
咁你可以吉住依個位咧，就可以吉住嗰個譬如吉住個檸檬又得啊，吉住個薯仔又得，吉住喺依3點咧，跟住咧就可以喺呢度咁樣刨，咁就唔會刨到隻手咯，好安全嘅。咁我今次咧我就買咗6個刀5個刀片啦，呢度1塊啦，呢度1塊，呢度有4塊啦，有4塊唔同嘅形狀，唔同嘅需要。都有，係啦，唔同嘅需要，咁咧你就可以換咗佢咯。你呢個我覺得幾好啊，佢價錢唔係貴，好似唔知20幾蚊定30幾蚊嘅咋。係啊，咁安全啦，又有得咁樣揸住俾你喺度刨啊，係咪先？幾好呢個，我覺得 OK。好，第3個。呢個咧係擺喺洗手盤咧，即係你煮飯嗰個洗手盤咧。咦？睇下先。咁樣，咁你咧可以晾喺嗰度。咁你洗完嗰啲，譬如你洗完啲蔬菜啊，想停乾啲水啊，咁你可以擺喺呢度，咁樣啲水就可以喺個星盤嗰度流走咯。咁你又可以切完啲水切完啲紅蘿蔔啊嗰啲啊，洗完之後又可以擺喺呢度洗啊，洗過一個水啊，咁樣又可以停乾水咯。係嘛？呢個都幾好啊！呢個乜嘢？哇！哇！呢一個係一個風扇啊，係擺喺廚房度咧。有陣時廚房真係好鬼死熱啦，大佬。咁我冇理由我開住冷氣咁，但開冷氣我個廚房都涼唔到㗎，講真係涼唔到㗎。所以，哎呀，你又走上嚟做乜嘢啊？落低！所以我一定要整一個風扇，走去涼下。等下先。哎呀，我真係唔識整喎。係咪咁㗎？嗱，咁樣佢咧有一個咁樣嘅嘢啦，俾你可以掛住呢個風扇啦。但係呢一個咁樣掛好似唔係好安全喎，大佬。係啦，好似唔係好安全喎，我寧願用第2隻啦。呢個勾好似唔係好，佢咧係一個 USB 插電嘅，係啦 USB 插電嘅。咁睇下先。係冇電㗎，人哋嗰啲係會有啲電㗎嘛，有啲電。哎呦！未掹咗出嚟睇下先。見唔見到？有燈添喎。佢有3個定5個，唔記得咗啦。風速2、3。要撳定佢嘅，呢個就熄燈。佢有個小型面膜俾你咯，係啊，小型面膜，好似幾涼喎，咁樣都幾好喎，係嘛？擺喺廚房度，起碼唔使熱啊，大佬啊！熱到咧真係唔想煮食，就算你煮咗嘢食都唔想食啊！煮完出嚟陰公真係好慘啊！
做女人就係咁慘啊，係嘛？呢個幾好啊！如果要拎嘅問我啊，係啊，幾好幾好，唔錯唔錯，幾好，係啊。其實佢呢度睇下先。佢又冇講喎，佢冇講點樣用喎。其實好易操作嘅啫，其實一開一熄，個燈又係一開一熄咁啫嘛，跟住叉電咯，冇電。原來佢有藍色同粉色嘅喎。真係幾好喎，有粉紅色，唔係冇藍色，冇藍色，得白色同粉紅色，幾好幾好。跟住落嚟，哎呀死肥仔啊！你唔好搞震啦，落地！我成日咧要拱開你啊，真係好煩啊！呢一個咧，而家打風季節就啱啦。如果你哋咧係因為我嗰個鋁窗咧係落地嘅，即係由上高拖到即係掂到落地嘅個鋁窗係落地玻璃嚟㗎。咁咧佢咧嗰個一打風落雨咧，落得唔係好細嘅雨咧都冇問題。點解濕濕地嘅頂？佢係咪用過㗎？佢係咪用過啊？濕濕地嘅，哎呀！咁咧，如果唔係好大雨都冇乜問題。如果好大雨嘅時候咧，哇！成日咧佢咧，咁我唔知你哋明唔明解啊？因為我嗰個鋁窗嗰個位置咧，同個窗口嗰個咧係仲有咁多距離啊。咁咧變咗呢一個位咧，呢個就係落地嗰個鋁窗啦。咁變咗一打風落雨咧，呢一個位置咧就浸滿晒水㗎。即係就算你閂咗窗咧都冇用㗎，係浸水浸到不得了㗎。試過有一次咧，樓上咧佢咧就而家搬咗啦，佢整咗個簷篷喺度喎。一落大雨咧，佢就即係倒翻啲水落嚟。佢一倒水落嚟咧，我屋企咧就濕晒㗎啦。講極俾佢聽，佢又唔明喎。我話我嗰個鋁窗係好入嘅，係入咗嚟間屋度嘅，係。仲呢度有一個位置嘅，你一倒咧，我開大個窗咧，你啲水咧就撇晒入嚟我屋企㗎啦，次次都係咁樣喎，搞到要我去投訴。我不嬲都好易話為嗰啲人嚟嘅，即係你唔吉到我，我就唔會話惹你嗰啲咯。但係你一惹我咧，我真係我話嘅你都唔聽嘅時候咧，我冇辦法，我只可以投訴咁樣咯。咁跟住咧，同埋次次要抹嗰條路軌先係攞命㗎嘛，明唔明啊？同埋又大塵喎，我呢度又一有風咧，一吹咧，啲樹葉啊、啲樹枝啊，有陣時嗰啲斑鳩啊、嗰啲雀仔啊，擔啲嘢嚟撩我啲貓，咁我啲貓又喺度咁佢哋成日好似喺度玩咁嘅對話，又唔知擔埋啲樹枝啊、擔啲花啊，咁誒又飛咗入嚟我間屋喎，唔知點樣。咁我次次放工都見到，點解又有呢啲咁嘅嘢？肯定自啲雀仔又唔知擔啲咩嘢嚟啦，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兩條海綿嚟㗎。佢話佢吸濕力好強嘅。咁其實我都感覺到啦，佢係咁厚添仲，咁我買咗兩條試下啦。咁我到時落雨咧，就真係可以試到佢呢個實測到佢呢一個係咪真係吸得好好啦。咁如果我或者一陣間我都試下淋啲水落去試下啦嚇。咁到時如果淋啲水落去，佢真係吸得好犀利嘅，都值得買多兩條嘅。不過我今次如果回購，我會問清楚佢點解會濕嘅咧，或者試第二間，或者試埋第二間，反正咁多間係咪先？哎呀，你落地啊！你真係要我鬧你嘅喎！呢個又係開咗，因為我嗰日唔知用乜手痕咧，唔知點解手痕咁樣篤一篤咁啊，睇下係咩嚟啊嘛，諗住咁啊睇，呢個好係可愛啊！呢兩個蛋蛋，貓貓嘅蛋蛋係嘛，好得意啊！貓貓個 pat pat
呢個係抹手布嚟嘅，咁我屋企嗰啲抹手布都用咗年幾啦。咁雖然咧有洗過，有抌過落洗衣機洗，但係始終你用得太耐咧，你都要換嘅。呢啲所有嘢都係，所有嘢都係你用得太耐都會又會滋生細菌呢一個機會㗎。所以咧，你一定要換咯，又唔係貴，係咪先？唔好唔捨得呢少少錢啦，嗰幾蚊雞，係咪先？你飲一罐汽水，食一個 Dreyer's 薯條都去咗，咁呢啲唔係貴嚟，即係又咁得意抵換啦，係咪先？OK 啊，我最中意呢兩粒蛋蛋，而家我4隻仔。冇晒蛋蛋，冇晒蛋蛋，閹晒。好，跟住，呢一個咧係一個打，好似人哋嗰啲打蛋器咁樣咧。呢個又係 USB 插線。呢個係即係其實真係打蛋器嚟嘅，佢有兩個又唔同嘅工具啦嚇，其實佢只可以吉到一支嘅啫，佢係得一個位嘅啫，一個位嘅啫。咁跟住就係可以嗱撳一撳呢一度就可以打啦。佢有3個速度啦嚇，有3個速度，幾好啊係嘛？輕身好多啊！我屋企嗰個咧，哇嗰個 Panasonic 嘅打蛋器，哇重到啊！我試下呢個輕啊嘛，係咪幾好啊？又紫色啊，幾靚係嘛？唔錯。咦？哎呀，係咪咧？你明知自己肥，你行開啦！佢咧送咗埋呢一個嘢俾我喎，幾好喎。不過我唔會用喎。佢有呢一個咧，有得嗰兩個呢個紙杯，同埋呢啲咧，愛嚟擠花嗰啲袋咧，同埋一個嘴，幾好喎，有得送喎呢個。不過我都冇乜用啊。擺喺度先。呢個咧，你哋有冇買過啊？我而家屋企都有一個紅色嘅，我喺12蚊店買嘅。呢個係咧隔蛋咧，隔咗嗰個蛋黃同蛋白，幾好。好。呢個肥仔啊，真係衰到不得了㗎佢真係好鬼死麻煩㗎。咁多隻嚟講咧，係得佢一個咁衰嘅啫。呢一個咧係愛嚟咧，我愛嚟掛廚房毛巾啊，因為我啲廚房毛巾成日搭喺嗰個水喉嗰度咧，好似唔係幾方便啊。係啊，咁我買咗呢一個，佢又係啦，搣咗呢一塊嘢咧就可以貼實佢㗎。你貼實咗之後咧，你一個8個鐘頭啦，你夜晚貼，你第2日就可以掛嘢啦，係啦，咁又可以掛毛巾咯，掛濕咗個毛巾可以掛乾佢咯，咁幾好係嘛？幾方便呢個嘢，唔錯。跟住呢一個咧係個鏟嚟㗎，因為我想試下呢一個好唔好用。如果好用，我會買一個俾我爸爸。呢一個又係直膠嗰啲質地咧，但因為佢呢個圓咧係圓形啊嘛，咁啊唔會鏟花或者吉花咗嗰啲有陶瓷層嘅鑊咯，係嘛？呢個幾好。我原來成個都係膠，我以為呢一個係木嘅添，原來都係膠嚟嘅。啊，幾得意啊，係嘛？好。又夠輕身，我濕晒啊成個人，開一開箱。呢一個咧，哇！呢一個咧，我睇下先，我好似有10卷啊，係嘛？
係啊，10卷啊！呢個係哇，原來佢咁鬼屎薄個怪知啦，頂佢！咁啱好，因為我係又係喺翻呢間買，我咧喺度諗住咧有陣時有啲地下有啲毛咧，可以碌走啲毛啊算數啊嘛，係咪？唔使成日下下開吸塵機咁唔方便啊嘛。呢個我而家隻手黐立立喎，因為呢卷嘢我搣咗個紙啦已經。嗱咁樣就可以咁樣吸走啲毛咯，係咪？我買咗10卷啊，10卷，但係佢一卷好薄咯，好似唔係好抵啊，係嘛？係咯，我再去第二間睇下先。我諗住咧買10卷，咁可以用耐少少嘛，唔使成日買啊嘛。但係原來佢咁鬼死薄嘅話，咁買10卷咪即係等於1卷，係嘛？即係佢夾翻埋之後，等於1卷咁厚。哦，佢薄到好似得1、2張咁樣。唉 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頂佢個肺啊！真係，一係唔講頂佢個肺都唔得。啊，我等一陣先。因為我煲緊酸梅湯，所以我頭先咧嗰個鬧鐘響啊，所以我睇一睇。我諗住煲多15分鐘，落咗糖啦。不過唔會落好多咯，因為唉年紀越大咧，咁好多指標都唔合格。唉，做人就係咁噶啦，生老病死一定有。想長命啲就要聽話啲。哦，呢個係垃圾桶，呢個係好可愛嘅，有隻熊仔嘅喎，但係好似有啲兒細嘅，我覺得係嘛？其實都睇下入邊先。其實都夠用㗎啦，其實都夠用嘅。有陣時咧貪心自己想買到大個咁樣，係嘛？買到大個咁樣，好垃圾桶幾好，唔錯。呢個夢寐我好耐啊，成日等好耐啊，真係一定要快啲，因為屋企咧。講埋啦，開估啊！屋企個鐘咧少唔得，咁啊屋企嗰個係 Hello Kitty 嚟嘅，都係淘寶買嘅，咁咧就冇咁大個，係細個啲嘅。因為我嗰陣時咧成日都唔睇 size 嘅，我買嘅成日都，所以咧我而家咧終於咧都見個鬼啊！要拍下黑啦，咁我就咧要睇下個 size 啦。係咪好靚啊？我屋企嘅茶茶，姐姐，係咪好可愛啊？其實咧，佢另外有一款咧係啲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咧係貓頭嚟㗎，係貓頭啊，係好多唔同嘅品種嘅貓頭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似我屋企茶茶啊，係咪？佢係叫茶茶，但係我成日嗌佢哋啲名咧嗌歪音㗎，因為佢哋係即係佢哋啲貓好似啲小朋友咁嘅啫，佢哋啲聽覺咧係聽高音少少嘅，係啊，我唔知你哋會可能覺得我咁樣講會有啲低能，但係其實真係㗎喎。真係㗎喎，你有陣時喺度撩啲貓玩，你都喵喵，你唔話喵咁樣㗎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我成日好似阿滴滴咁，呢個死肥仔佢叫滴滴，但係我有陣時嗌佢普通話滴滴咁樣，即係咁樣啫嘛。其實就係咁樣咯。點解我有陣時嗌佢哋個名同我寫出嚟個名唔同嘅咧？就係其實有陣時係普通話音，有陣時係高咗音咁樣，歪咗音咁樣，就係咁樣啦。係
係嘛？好得意啊！呢個真係好得意啊！呢個貓夠大啊嘛！如果你淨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呢度係個貓頭咧，我覺得冇咁都係得意嘅，但係我覺得一隻大貓喺中間得意啲，因為佢似我最心愛嘅查查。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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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睇下先，佢送咗送咗個咧，我冇估錯係一個架。哦，但係點解次次佢又冇？今次佢冇個相俾我睇喎，但係咁細個，我睇佢張相咧好大個㗎，呢個圓形。哎呀，佢咧睇下彎晒，哎呀 ，Oh my God！咁樣咯，咁啊可以擺啲乜煲喺度咯，一格兩格。但係，唉，唔係咁，好似唔係好好喎呢個。雖然佢係緊咗，但係唔係咁 OK，我覺得呢個架係咯，呢個架唔係咁 OK。唉，咁樣擺喺度，唉，算啦，都買咗啦。最後一件，我之前都係咧買呢一啲㗎，都係買呢一啲嘅拖把同個盤㗎，但係今次呢一個咧呢一塊嘢咧，我第一次咯。我之前係買灰色嗰隻咧，你哋有冇灰色嘅？呢塊嘢係灰色嘅，係啦，我係買嗰隻嘅。但係今次我見佢呢啲咧，呢啲數，呢啲一條條咧，好似幾得意喎。咁我試下買呢隻，睇下會唔會拖得乾淨啲，睇下吸水能力係有幾好，試下先咁樣咯。同埋咧，我屋企嗰個咧，呢一個盤咧，已經係因為咧，我有陣時洗完之後咧，就會即刻撳翻低咧，佢呢一個膠咧已經裂開咗啦，呢個接位咧，呢個接位已經裂開咗啦，所以咧嗰個都要抌啦，係啊，嗰個都要抌啊，所以就換個啦，順便一次過，係啦。呢個好大個喎，呢個，唉，呢隻嘢真係，日日都俾我鬧㗎，佢真係曳到日日都俾我鬧。佢冇唔俾我鬧嗰日咧，我可以去買六合彩，係咪咁樣啊？調翻轉，咁樣。跟住呢個咁樣 ，OK， 幾好，唔錯。呢個咁樣，跟住咁樣。其實咧，佢呢一個位咧，視頻咧就話可以倒啲清潔劑喺呢兩個位度，咁佢自己咧就會流落呢個位置咧，咁你就可以有嗰啲清潔劑咯。但係我通常都係啲清潔劑倒埋落呢度，係啊，好14件開箱完畢，大家覺得今次有冇驚喜啊？啲貨品，哎呀冇電啦，開箱開到冇電，咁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埋尾啦。如果你哋咧我想咧試下啲新嘅，如果你哋咧中意即係想睇啦，唔好話中意啦，想睇下我或者喺大新啊，大新係一個鋪頭啦，入邊有好多平價嘅嘢食啊，嗰啲凍肉啊嗰啲啦，乜嘢都有得賣㗎，又或者12蚊店啦嚇，想我會喺嗰度嗰啲地方或者759啊咁樣買，去嗰度咧買下啲嘢，跟住買嚟翻嚟開箱俾大家睇，
好食唔好食都介紹，即係分享同大家分享一下嘅話，睇下你哋中唔中意啦，想唔想睇應該話想唔想試下睇啦。如果係想嘅話咧，你哋喺留言板嗰度打個一字。係啊，打個一字咁嘅咧，我就睇下多唔多人啦。如果多人有嘅話，一字俾我嘅咧，我就會嘗試下去下12蚊店啊、759啊呢啲鋪頭嗰度買啲嘢翻嚟開箱俾大家睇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又到林太三部曲，大家記得訂閱、分享、點讚。就係咁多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